佬？你揸緊小火車啊？唔得。唔係，去前啲先。嗱，準備停站啦。停車啦，拉個細佬，拱個細上去，哎，停唔到嘅，太遲啊你！唔緊要，我哋下個站停車啦。去邊邊啊？你去邊邊啊？嗱，下個站記得早啲咧，拱個掣上去停車啦喎。Hello， 細佬。嘻嘻。OK， 好，望翻前面啦。哇，呢個司機都幾犀利喎，細哥哥。哦，我哋埋翻去 station 啦。要停啦。station 先停嘅咋，呢啲唔使停嘅。好啦，再開出啦。咦，我哋 switch the point 啊！係咪啊 ？switch the point 啊！轉咗埋喺呢個站啊！哇！你今次停得好好喎！我哋埋站啦，係咪啊？好勁啊！你細佬，你做咗個火車司機啦！